快啲，死喎！坐喺度啊！真係傻啊！你有病啊！你有病啊你！你愛唔愛我？你講。我愛啫。咁你坐喺度啊？你愛唔愛我？我唔係隻國家去講出嚟。你坐喺度啫。你有病啊你！快啲！你有病啊你！快啲過嚟啊！唔怕你啊！有病啊你！佢死仆街，佢有病啊佢！俾啲粉絲開心下，又話講到如何這般愛粉絲啊！粉絲叫你搽口紅你都唔搽，即係唔愛。唔係啊，啲粉絲一直都覺得我好愛佢哋嘅。咁人哋就想你搽個口唇膏啊！你咁都唔喂冇講過。你咁都可以滿足粉絲嗎？嗱，你叫佢搽一套，如果要佢搽嘅話，打一。啲粉絲冇講過。咁嗱，你叫嗱。冇啊冇。嗱，你平時講到咁愛粉絲啊，收皮啊！我愛粉絲咋？唔係一啊，係快啲啊！二啊！快啲啊！冇鬧我，我搽你都搽，我都搽喎。你死柒開啊！快啲啊！圖二。擘大嘴，你擘大嘴，你個嘴口好靚啊！快啲！你唔好俾我笑，我笑咧，我出格㗎嗱，你唔好嘈，快啲！唔好嘈啊嗱，唔好笑，你唔好計我笑啊嗱。唔好笑，你唔好咁樣啊，係。冇嘢做。你嘈咗，你唔好同我口度啊！等先，仲有少少，喺上邊。你唔好同我口度啊！同我口嘈咗口。你啊嗱，我嘴喺度啊！你唔好同我口度。唔好笑，唔好講嘢。唔好搞你。嗱，得啦。黐鳩。過嚟，咪幾靚哇！乜有病？你擦邊邊？唔係幾靚哇！嗱，咁樣會更加之凸顯出你個心形嘴嘅真係。